咁呢啲 cap 圖點樣咧？喂，你哋咪評下你咯。黃洋達係點撚樣用乜撚嘅語氣同阿鄭松泰講嘢咯？鄭松泰係黃洋達身邊嘅真係蝦巴狗仔嚟㗎咋？冇撚改錯名㗎熱狗。而家冇撚改。係啊。而家係冇撚改錯名㗎大佬。係啊。喂，好啦，喂，一個立法會議員，喂可以俾一個人。好人嚟佢自己話傳媒大亨啫喎。喂，可以咁撚樣俾個所謂嘅傳媒大亨咁撚樣控制嘅。呢個係扮局啫喎。都唔得㗎。其他政策咧？都唔。仲要係新年拜年啫喎。仲要係拜年同場有一個你唔中意嘅人喺度嘅啫喎。咁喂冇撚加，喂冇一啲加咗同埋喂佢哋好撚中意將啲嘢寫緊咗。喂你拜年嗰單嘢咪係咯？屌你老母你明明好撚想反教主。係咪先？佢自己本身屌你老味，喂，你聽翻英喂，係好撚耐之前已經想翻教主噶啦。你阿加老街嚟呢度嗰一次已經係啦。喂，佢好笑啊！佢嗰段錄音有提到呢單嘢噶，法國佬。佢話咧，如果啊有咩事咧，即係走去保護教主，有啲咩事出咗咩事，邊個負責啊？佢咁樣講喎。喂，大佬，咁你如果你唔去保護教主，教主發生咗咩事，又邊撚個負責啊？鄭松泰。係咯，咪係咯。喂，嗰一刻，講咗少少，我補充翻阿黎尖少少，因為有啲嘢得我知嘅啫。好，因為當其時咧，退谷嗰班手足咧，就我同佢哋喺同一個局裏面咧，就傾緊偈嘅一路都。係，其實本應我都有份去亞皆老街嘅，因為我喺對面我塞緊車。我就到唔切。我啊到唔切，咁跟住咧，咁好啦，咁我到唔到啦，咁跟住嗰晚咧，鄭松泰就喺大局咧，就出咗個 statement 咧，就屌交啲手足。喂！其實係人見撚到都嬲噶嗰個 post， 乜撚嘢事叫手足？屌你老味檢討下啫。係啊。喂，我淨係講一樣嘢啊！屌你老味，喂呢一樣嘢啊，你唔好話我哋自己手足嘅感受啊，講啲手足嘅屋企人感受好唔好啊？我同你講，喂呢啲係我啲手足嘅老婆家人講翻俾我聽㗎。係。我哋啲老公啊。我哋啲男朋友啊，我老婆啊，諸如此類嗰啲啊，即係咁樣講啊。有邊次你與公民吹雞，我哋唔係屌你食下飯、扒飯抌撚低，亦會衝出嚟噶。屌你啫！即係你係覺得保護鬱文而受傷係唔應該，但係你班熱血公民吹雞受傷就你嘅事噶嘛？係啊，其實我自己當我見緊到嗰個 post， 我係輕緊咗機噶。咁跟住好啦，咁我喺其他啲 WhatsApp 谷啊、Telegram 谷啊嗰啲見到啲手足為退熱狗啊，嬲撚我。咁我咪 PM 阿鄭松泰咯，我咪 PM 阿鄭松泰咯。我話喂，大哥，喂，佢嘢唔撚保飛咁樣啦，諗住。唔係我咪想講，我話喂唔撚對路喎，喂有好多手足嬲喎，我話。咁跟住佢咪係擺住啊！屌你老味你唔可以冇規冇矩啊！點，咁佢擺出個姿態，佢係唔會話有咩刪改啊，有咩成嘅。咁我咪算鳩數咯。咁我話咁你當我多事啊乜。後尾真係有啲手足，咁嗰啲手足同我喺同一個谷吹水嘅，咁即係佢哋本身都都被你為本身依類啦，係嘛？本身都同我 friend 嘅，唔係本身都同我 friend 嘅，咁所以嗰啲手足退谷，佢咪以為我 PM 佢傾唔撚掂，就我走去煽動啲手足走啊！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其實我係你數啊！其實我係喺啲谷嗰度煽撚到，喂，屌你老母群情洶湧，我 PM 阿太先，咁我一 PM 佢，咁佢就咁撚一回覆，咁我冇辦法啦，係嘛？咁跟住嗰啲手足真係好撚嬲啊嘛，好撚嬲啊大佬，真係乜撚嘢事啊？喂，真係會輕機咩事咧？喂，屌你嗰個教主嚟嘅喎！係啊，個教主嚟嘅。佢平時講沒有黃毓民，佢什麼都不是噶。佢諗乜？呢條狗閪黃人達真係狗閪嚟個撚樣，臭嘅狗閪嚟。喂，選舉期間再撐教主，再撐教主，選舉論壇搞到好撚勁啊！鼻領磅流，屌你老味！係啊，跟住依家立撚晒功，屌你老又話自己啊！朕今晚好撚高興，好撚高興啊！諗住，屌你諗住落撚到差佬邊啊成啊！喂，依啲位你又寫到佢攞啊！屌你老嗰陣時吹雞咪成班撲撚晒出嚟！你老母閪！喂，
所以其實好撚早，屌你喺旺角嗰一檔捉緊踩場之嗰陣時，我已經覺得喂，屌你諗下係咪想反教主啊？係咪先？喂，你一追尋翻咯，咪即係好撚耐之前，佢哋兩個已經想反咯。係啊，根本上就係已經係包藏禍心咗好耐㗎啦。你咪抄撚翻鬱文踩場嗰集幾踢爆？鬱文踢爆幾撚時做咯？屌你老味！喂，跟撚住咪用阿泰，游蕙禎議員咪話我發個腦，連阿泰都搞周圍同啲手足耳語咯，傳耳語咯，傳緊到我，傳緊到我攞到咯，就話咁樣講緊到我搞鳩阿泰啊！哇，講到咁啊，阿泰把撚，即係佢哋邊度把撚？我本身個人懶，屌你老乜黐下我搞佢把撚嘅。即係呢啲人，你話幾撚賤格啊？佢哋就係咁啊！中意將一件事夾硬去扭曲到咧，根本上係同事實完全不相符。喂，我再諗翻佢依家，屌你老母，佢哋將啲嘢試邊度咧？就係話我頭先打電話嚟嗰啲黎尖啊，喺阿教主身邊學是非啊，影響個教主啊，教主老糊塗啊！屌你老味，好撚興啊！咪就係佢哋教主乜嘢選舉係啊，話開始教主老啦，乜輸之後情緒起伏咁樣。呢啲咪就係葉偉健，咪就係呢啲藍鳳凰、葉偉健呢紮三國人乜一路喺度嚟過去咗幾個月，一路吹呢啲風咯，咪就係你黃洋達呢啲默許嘅咯。喂，屌你啦！喂，我真係好撚恐怖啊，大佬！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喺裏面嗰4年就搞你好邪教咁樣，就係因為我啱啱俾人屌你瞓緊翻醒咁解嘅啫，大佬依家。喂，佢係不斷打造啲屌你閪係有情緒病啊！呢啲冇啦，佢有情緒病啊！算啦，你話呢個有中二病，我就黐死先啦！嗰個頭人都共啦，屌你老咩冇撚理由㗎咁樣，屌我咪變咗發肥咯！我無啦啦變咗共產黨。係啊！我屌你老母！你要知道，我係想嗌打到共產黨，你唔撚俾我嗌啊！包括金鐘。屌你老母！點解金鐘嗰時唔係點解嘢？屌你咩？金鐘幾廿萬人俾有用武啫，係咪先？不過嗰啲屌你算鳩數，喂！你要知撚到，喂，好撚恐怖啊！你咪組織，例如我啱啱出 post， 即係啱啱同我馬繼聰嘈冇耐，係咁咧。就而家好撚多手足揾我食飯喎，知唔知啊？點解咧？收風，即係好多手足揾佢食飯啊！係啦，係啦，我第一屌你咁，我第一個手足約我食飯，無啦啦屌我一開阿馬繼聰波，一講緊都2-3篇之後，跟住已經話有人揾我去 BBQ 啦，係啊，咁去 BBQ， 我明撚知嗰個 BBQ 係收交我風嘅。全部鬼嚟嘅，係即係對嘴為咯，係黃洋達嗰啲人嚟嘅，我咪去咯。屌你咯，你揾人嚟溝通啊嘛。咁我話係咁講緊晒呢啲佢咯。屌你嗰啲嘢我全部講俾你聽。屌你老咩？我專登講俾嗰一班手足聽，然後等佢手足講翻俾黃洋達聽嘅。我數得出㗎。BBQ 嗰一次嗰啲人咧冇人。都冇乜撚嘅人識噶啦，喂！第二次喺大中華食飯，叫緊咗熱血劇場咧，有個叫汪盧嘅咧，4眼咧鹹鹹濕濕嘅一個撚樣，叫緊咗嚟。我明撚知嗰隻係鬼嚟㗎，係啊！我明撚知嗰隻係鬼嚟㗎，咁我咪望撚住我係咁講咯，屌你老母嗰啲乜啫！好啦，跟住佢不撚斷係會滲啲手足嚟我搞嗰啲飯局咯。例如我再去關帝拜，即係近呢年唔知年頭定幾時，我再去拜，點解佢咪又揾個手足過嚟收風咯？點解喂？我搞啲活動，街市用你知唔知邊度街市用啊？唔知街市用，哇！真係啲好似幫會嗰啲術語啊，嗰啲名係啊，嗰啲朵咩古惑仔俱樂部嗰個點做啊？應該街市用係點咧？係啊，街市用嗰啲人咧，喂！佢咪嚟咗我去呢個大澳關帝廟拜神之後再食齋嗰個活動咯。我明撚知佢係㗎。係啊。跟住黎尖頭先所講嗰個 BBQ 咧，通匪 BBQ 咧嗰個通匪 BBQ， 佢又有嚟啊。係啊。佢又有嚟啊！我明撚知佢係屌咗嚟收風嘅，咁我咪屌咗同佢一齊平排坐，我一平排坐飲下酒，跟住佢坐喺度咁同我傾偈，咁我咪傾下，我咪講啲屌你老味車公啊、三張籤啊嗰啲嘢俾佢聽咯，係咪先？係啊，我嚟緊會包啲乜嘢，我講俾佢聽咯。係，咁咪搞到係啊，好鬼恐怖噶！
即係專登，即係佢哋咧就會專登派條友走過嚟收風嘅，OK，係啊，派喺你身邊，係啊，屌你都直頭好多似特務組織咁樣㗎，白色恐怖㗎，真係邪教。我一睇翻，喂，屌你個不撚斷恐嚇身邊啲手足咧，係恐嚇㗎喎。喂，點樣恐嚇？嗱有一單，屌你我而家手足睇唔過眼，講翻俾我聽嘅。嗱，呢個手足一定有聽呢聽你哋節目，一定聽緊緊。佢同我講，佢話古惑仔俱樂部啊，唔知180定幾多集咧，就叫緊咗佢來金利來，嗱又係金利來啦，所以真係多啲去金利來食飯，又係金利來。咁好啦，咁佢講翻俾我聽就大亨行過嚟，就見撚到咧有個手足咧就戴住隻鴨嘴帽，戴住隻鴨嘴帽，然後咧佢行埋去嗰個手足度講：你可能需要戴帽嘅咩？你可能需要戴帽啊？屌你老母扮得你呀？扮邊撚個啊？戴劇帽，屌你老母！唔係跟住跟住行過到個手足嗰度。就係我俾你我之前 check 咪有張 cap 圖嘅，咪話同我唱 K， 跟住踢撚走咗嘅，俾佢搏撚咗嘅嗰個。係我查一查先。自己 Facebook 佢咪想好，佢想行去更加好，喺搏咗之後行去該個手足身隔離。屌你真係，喂，即係人哋衣着都唔可以批，即係戴帽都唔得㗎，屌你真係。唔係，已經唔係戴帽嗰個啦，係隔離嗰個啦。隔離嗰個。隔離係啦，佢行過隔離嗰度，因為嗰個手足係咁樣形容翻俾我聽嘅，就話行過隔離嗰度嗰個就唔係戴帽嘅。嗰個就係我嗰張 cap 圖嗰個主人啦。即係就話俾阿黃同我去唱 K。咁啊跟住就阿黃利達發覺佢，屌你咁樣同阿發覺佬去唱 K 喎，咁咪搏撚咗佢咯。好啦，跟住再去古惑仔俱樂部嗰個手足都有去，佢咪屌撚完戴帽嗰個手足就搭撚住，即係嗰個我叫嗰個我費事開名啦，打咗出去又屌你行埋去話，喂，聽講你同阿發覺佬好撚聲喎，係唔撚係啊？咁樣喎，黑社會恐嚇，我要黑社會恐嚇嘅先嘢，喂！恐嚇啲手足唔撚好同我玩，係咪先？即係當咗你係匪啊！當咗你係匪啦，已經係。喂，同我食飯影張相，同我露營，咪係咯？屌有喂，有兩個熱狗兩公婆同我露營，係屌你露營，我影咗兩張相，多撚埋，屌你老母閪真係！白色恐怖嚟嘅喎，即係總之咧，任何人有同你有任何嘅交往、見面、食飯，一律咧都要封鎖，完全要孤立咧法國佬嗰個嘅人際網絡。長期北韓式統治喺裏面，我都唔知屌你佬，其實依家屌你乜依家真係仲係留喺熱狗裏面嗰啲人，真係好撚蠢㗎，冇撚獨立思想，哇咁簡單啫嘛，屌你老咩？喂，你鄭松泰個贏撚咗。選舉嘅立法會議員，即係魚眼底啊！跟住篤數柒頭喺度，講啲乜咁嘢喺度。我老母啊，求簽求3張揀1張出嚟，咁你老母話係你真係對得住車局。同啲大聲攞住支咪都連去你咪撚去添嘛？下年你老母你入料頭暈我包你，屌你老母啦係咪啊？你唔撚喂呢啲人你入料唔撚頭暈啊？3揀1咁絕對係賤格啦，大佬！喂，你成日不停標榜自己做人要正直，但係你連求簽你都造假。係啊，求簽你都可以造假。屌你個簽吹得鼻空喎，大佬！佢求得閪，你咪屌你老咩？俾咗2嚿水啊，解簽到佢噏屌頭撚就安心咪撚就咯。喂，拜開神都知啦，求得閪簽嘅，你咪嗰一年拜多幾次咯，係咪啊？屌你都唔係咁撚樣啊！即係都唔係話要乜撚嘢，屌你講啲乜撚嘢神怪嘢啊！你屌你老味喂，你個組織啊報啊講撚到屌你勉麗堂皇排撚晒長龍，屌你老味拍撚晒想全幾排人排撚晒啦！我哋黑社會，屌你黑社會拜，屌你老母閪拜晒咁撚樣係咪先？你睇翻相幾撚壯觀啊！屌你幾個係咪先幾個旗主咁樣？屌你老母又阿陳秀慧、黃洋打幾個喺度？屌你老母裝撚晒香咁撚樣。屌你老味，原來假嘅，冚家產。講開又講啦，你哋係佔領之後先需要拜神嘅啫喎，點解我啦搞啲咁嘅嘢？因為有水抽啊。佢話要有啲。嘛，14年之後先有咁我記得。
佢節目講過又話要有啲神話嗰啲嘢啊嘛，神魂嗰啲。係啊，即係我唔知乜鳩嘢，即係總之係要有個神啦咁嗰陣時我好早都話係啊，車公係香港先有嘅啫嘛，車公廟，車公廟全世界得兩個，全世界得兩個，一個沙田一個西貢，係啊，你老母咁撚樣對車公啊黐人，不過唔撚出奇，佢哋都咁撚樣對佢師傅對佢真人啦，係有出奇嘅，嗰啲錢都收埋咗佢，啲錢收埋咗，喂，喐撚就係慘，喐撚唔撚想選嘅大佬因為千官不願唔撚上選啊，大佬！屌你老做咗8年議員，做到隻眼都盲咁撚滯，同你做撚到，屌你老仲唔撚上選？你諗夾鳩佢選？你諗下依家托水龍，我屌你老母我係托水龍啊，係啊，托水龍喎，跟住話佢選佢乜咩選唔知咩敗選嗰撚嘢症候群喎，屌你老母你 Google 睇下有冇呢個症嘅，屌你老母臭啊！佢專係作撚埋啲嘢出嚟，屌你老母乜嘢敗選嗰撚嘢啫？係啊。喂，佢講到自己好似有嗰個所謂嘅敗選嘅情緒，就可以周圍，即係佢想將呢樣合理化，將佢嗰啲所謂嘅清算啊、批鬥合理化。喂，得你有敗選情緒咩，阿哥？係咯。同埋你個敗選情緒點會清算到毓民身上啊？不知所謂。然之後屈晒個個都係本文清，毓民都係本文清啊？係啊。喂，你嗰啲清算係有咩邏輯嘅啫？係嘛？屌你老味！咁撚樣，屌你老味！喂，好撚恐怖啊！真係，屌你老味！跟住，喂，你咪睇緊翻咯。喂，依家你話拱人出嚟選啊嘛，會選區議會啊嘛，選佢老母，係咪先？喂，我真係我真係同啲選區議會講啦。你選撚咗入去，我當你贏撚咗，你咪又係仍然係黃洋達隻狗講緊嘢啫。係啊，你依家根本上就係繼續做緊正白旗主。黃洋達講啲乜撚嘢咧，佢都要咧被即係要忌諱佢嘅，要即係聽佢十足十嘅，唔敢有半點嘅忤逆嘅。邊個先係你師傅啊？鄭松泰邊個先係你師傅啊？不知所謂。唉，屌你老味！喂，唉，我都真係唔知點講。喂，你知喂，佢哋成日講噶嘛，乜你免於恐懼嘅自由。喂，屌你老味！連喺組織裏邊有立法會議席嘅鄭松泰都唔撚可以，屌你老味，擁有呢個免於恐懼嘅自由啦。係啊，你係一個恐怖組織嚟噶啦，屌你老母黐撚線，邊撚度有理由？屌你同我法國佬去燒過嘢食啊，變撚咗通匪噶，不撚嘢事啊！呢個北韓嘅統治嚟噶啦。係啊，屌你老味！喂，你啱啱都未撚寫，佢哋仲硬衰緊，裏面嗰啲咧捉鬼啊！哎，我唔係鬼啊！屌你老味！佢哋依家裏面嗰啲，喂，真係晒啲老組織嚟。佢依家裏面嗰啲人係佢證明到自己唔係鬼咧，就好撚威㗎啦！依家，嗰啲屌你都嗰啲冇撚表態啊，可能即係有陣時都會講啲公道説話嗰啲，就俾人打壓㗎啦。男嘅又有，女仔又有，喂，有啲夠僵嘅，可能講啲公道説話，可能話。喂，使乜撚嘢啫？有個手足啊，去接下四眼放學啊，接下四眼放學啊，嗰個手足啊，喺教主嗰個毓民踢爆啊，講過一聲教主好咋，黃洋達喺當場啊，叫佢啊，喂，企嗰啲旗後邊啊，叫佢，企啲旗後邊遮緊住啊，唔撚好俾佢出樣啊！哇！即係喂，即係其中一個啦，因為其中一個現在啲人咪咁樣樣嘅咯，即係其中一個現任嘅熱血公民嘅成員，曾經喺毓民嘅節目講一句教主好，然之後就俾黃洋達排斥啊。係啊，係啊，幾賤啊！即係仲講到尊師重道前幾日，你即係黐兩前嘅嗰個教主咁樣，你嘅尊師重道，屌你老鼠！喂，擺鳩我哋上台嘅，喂。年初二嗰單嘢擺撚到明，佢嚟落交教選邊，然後走噶啦，多撚餘啦！屌你老味閪！年初二佢哋喺車公拜神已經見撚到我啦，就算佢黎占點都要叫佢哋嚟啊！你可唔可以協調下？係咪啊？你老母你黃洋達唔係好啦，好片唔係乜嘢嘅。喂，嗱，鄭松泰又回覆咗我啦，發覺到你俾我講嘅先。鄭松泰呢個冚家產又回覆咗我啦。佢話9月4日當日有份支持梁游而令教主黃毓民敗選的人，全部都是智力有問題。而今日我們即係要共同面對這個共業。咩？在此我們只希望理念一致的同道，一起沉着踏實去做乜。我屌你老母啦，鄭松泰！你依家有冇啊？
幫毓民講嘅半句公道說話，一企出嚟，你 cap 我圖有撚用咩？你利用你嗰個立法會議員嘅職權，你只不過係黃人大隻狗嚟啫，鄭松泰 cap 我圖，cap 我圖，然之後喺度講嘢，睇翻自己嗰個 status， 屌你老母喺嗰個洗版嘅情況啦！屌你老母派啲水泥隊，未等要咁樣洗版噶，嗰啲 Facebook。你派啲熱血嘅水泥隊走去高登，走去拉登，走去 Facebook 嗰度搞冇用噶啦！你咪一味針對我咯，鄭松泰，我屌你老母啊，鄭松泰！半句公道說話，你師傅出咗事，半句公道說話唔撚講，任得佢俾人講得狗主榮主話佢老啦，你冇講過半句公道說話，你仲好意思真係話我？話我唔支持毓民，你有冇搞撚錯啊？鄭松泰，屌你老母！你而家講緊乜撚嘢啊 ？cap 我圖啊！發覺咯，你識翻個 Facebook 先啊？點啊？一路講一路聽到話神區有兩把聲。你可唔可以熄咗個 Facebook 佢吓？因為係啊，得吓。因為我頭先行嚟行去，依家 OK 係嘛？吓得噶啦，你熄咗得噶啦。即係你呢個咁嘅鄭松泰，你又唔撚去公開去交代你嗰段錄音嗱，我都仲未放出嚟啊！屌你老母，因為我而家做緊節目啊！鄭松泰，你唔好以為咁撚得即 cap 我圖，屌你老母，走去清算清乜撚嘢算啊！喂，根本裏面有好多人敢怒不敢言咯！屌你老母，鄭松泰！唉，屌你老味！清算，你清乜撚嘢算啊？喂，聽到啊？吓，聽到，佢依家要喺度搞我啊嘛，喺個 Facebook 嗰度，我屌佢老母臭閪！嗰段錄音咧，我一陣間要擺上網嘅，唔使得戚嘅就係。因為一開我部電話又變咗雜聲噶啦。繼續揾啲水嚟，繼續揾啲水，唔使睇噶啦，嗰段嘢唔使睇噶啦。呢啲咁嘅賤種，屌你老味！喂，屌你今晚做個總結啦，有幾多假嘢啊？吓，嗱，你數啦，神區。有佢一開始係啦，嗱，屌你擺車工又造假啦，唔撚，喂，直播又造假啦，直接講義氣公民得噶啦，屌你根本義氣時報就係義氣公民多撚餘嘅，屌你老母就係咯，做撚埋啲嘢假嘅，屌你老母，我哋一體兩面，分撚開有撚分到啊！所以咧，大家唔好再捐錢俾呢啲熱血公民啊！屌你老母條數又唔撚公開，講乜撚嘢啫？你鄭松泰，喂，唔撚開你以後啲數公撚開佢噶，你喂熱血狗仔都要做嗰啲乜撚嘢啊？你收190萬，你鄭松泰做嗰啲乜撚嘢啊？屌你老味咧神區，你哋真係屌你老，你哋真係估唔撚到啊！估唔撚到啊！喂，點撚只籌咗190萬啊！屌你老母啊！係咁佢籌咗幾多錢啊？一定唔止咯！屌你老早幾晚你有冇聽過教主啊？屌你教主同佢吹唔撚少支持者過去捐啦，全部一屌你老母閪，個個都係大手咁樣捐噶啦！屌你老邊有理由190萬咁撚少啊？你成日叫佢公條數出嚟睇。公開啦，鄭松泰，屌你老母，唔撚好以為喺個網嗰度，屌你冇喺度，以為喺個網嗰度啊，屌你老母臭閪喺度嚟搞鳩我 block 晒我哋啲益友，然之後就喺度出 status， 有撚用咩？屌你冇鄭松泰，下屆咪睇你選唔選撚到咯？講嘢真係喺度造假啦，繼續揾啲熱血嗰啲，屌你老母嗰啲咁嘅，得一個 friend 又冇，屌你老母乜撚嘢 Facebook 乜撚嘢都冇，嗰啲水泥隊去造假啦，繼續拉你老母閪啊，鄭松泰。係啊，喂，所以依家我真係我借忍住你支咪啫，我要咩？喂，真係雖然我真係屌近呢幾日先識你份佢啫，喂，真係冇撚辦法，唯一可以有個渠道有條水喉可以將啲資訊射咗出嚟嘅，我可以做到嘅，就真係得你呢一度嘅啫。因為佢嚇到其他人唔敢開啊嘛，屌佢老母，佢就係專係做呢啲白色恐怖嘢咯，就係話邊撚個 like 我哋節目嘅都要 block 啊嘛，你以為咁撚樣就有用咩？鄭松泰，你以為咁撚樣就有用咩？黃洋達，你以為用呢啲咁嘅白色恐怖嘅手段就可以使到其他人全部屈服折服於你底下咩？你以為咁撚樣就可以雄霸成個本土派咩？你以為咁撚樣就做到網界嘅網絡嘅 TVB 咩？不知所謂，又要搞鳩埋 radio， 又要搞鳩毓民。所以我依家我發個腦喺度呼籲，喂，如果資助過熱血狗仔隊嘅，你有單喺手嘅，叫佢回水啦，回水啦，屌你老母！係啊，回水啦，你做緊乜嘢出嚟啊？
人哋因為撐毓民先撐你嘅啫，大佬你成個 campaign 已經完咗啦，你收190萬，然之後咧你完全都唔知做嗰啲乜嘢，又唔交代條數，190萬影2張相，屌你老母！係啊，所以真係要屌你老母，真係要發起㗎呢一樣嘢係要發起啊，係發起啊！嚇！你老母交代你老母係，喂，仲要呢個組織佢個形象係不撚斷吸引後生仔㗎嚇！係不斷吸引後生仔㗎嚇！屌你咪要係咁有啲後生仔就會洗腦咯俾佢哋嚇！係咪先？真係冇撚意思啦！呢個咁樣已經係是非不分，喂又話冇偶像崇拜，屌你老味，喂幾啦？喂，我肯定依家你 check book 都間唔中有啲屌你老味遊魂野鬼喺度，哎呀屌你老母，我只會信大亨啊，大亨唔會咁樣樣，算撚數啦！人民力量嗰陣時咪又係屌你個個都話信下老蕭，屌你老母係黃宗文有諗變過咩？只不過屌你老母係咪先？佢咪仍然咁撚容易俾人出賣，佢屌你老母成日大愛個撚樣，真係好撚好撚老實。屌你老母！喂，嗰段咁嘅聲帶啊，一陣間真係會公開嘅，唔撚好以為我哋依家喺度得個講字啦，驚撚住。喂，記得喂，係啊，以為我哋唔夠膽公開喎，屌你玩到咁盡啊！你鄭松泰，屌你老母！你滅亡啦！你個政治生命，屌你老母！不知所謂，不知愧恥，仲唔撚道歉，不停咁清算其他本土派嘅成員，我屌你老母！嗱咁樣嘅。咁提你啊！屌你老母咁樣。喂，阿發哥，你可唔可以熄咗個 Facebook 佢，或者你真係熄咗佢，因為你唔使聽住嘅。哇！好，但係好熄個 Facebook 啊！嚇，你熄咗佢，因為好嘈啊！嚇，你唔使錄㗎，我哋會有 archive 㗎嚇。得唔得而家？得，依家得啦。係。嚇，依家好好多啦，依家係。你試下咁樣得唔得？得，依家聽得好清楚啦。咁你依家190萬，你係為咗做特首選舉嚟到去籌噶嘛？依家選都選撚完啦，條數又冇，啲錢又唔知去咗邊，係咪要交代啊？你鄭松泰？哦，屌你老母！你做緊黃洋達隻狗啫嘛？黃洋達唔撚出嚟應我，你就出嚟應我。屌你老母！你鄭松泰，黃洋達隻狗，奴才嘅奴才，正白旗主，交友權都冇。不知所謂到極，翻去捉鬼啦！搞我把撚咩？你仲諗住嚟搞我，然之後團結你嗰個熱血公民啊！嘥氣啦你！